都係有一個感覺係咩咧？佢哋都係一個禁地游水，因為咧香港人咧都好實際，因為佢知道咧香港呢個環境咧社會環境咧係唔可以支持到，即係你做一個全職藝術家。咁所以咧，而家絕大部分嘅藝術家都係佢唔係話一跳落去深水嗰度游，而係喺度撳住你游。即是話咧，一隻手咧就係做緊佢哋可以支持到佢哋生活嘅工作，另外一隻手咧就做藝術家。咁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你一日兩隻手去游水咧，你都係學唔到去游水嘅。而國內嗰個問題就係、即係佢背成一箭，係啦，背成一箭，佢係要做，就係、放晒成所有佢嘅資本啊，佢嘅時間落去。但係喺香港，我諗唔係咁多人，因為我哋實在太識計數。呢個顏女仔咯，大家知道呢個顏女在香港好多年都好困難，喺嗰度發展。咁啊，佢落恒生翻到北京嗰度嚇，咁啊而家係參加文件展，世界所有嘅大展幾乎都參加過。因為呢幾年離開香港翻到北京，咁啊同埋啲啱啱係講啊，佢都係幾千萬㗎啦。佢買畫蝕咗幾千萬。係咯，即係香港嘅藝術家真係唔多咯，即係肯背成一戰嘅。但係其實我哋會見到下山係啦，係全職嘅 artist 啦。咁另外有石家豪啊、梁志和啊嘛。咁同埋咧，其實頭先嗰個問題咧，即係我都好認同黃順成所講咧，即係本地藝壇好多問題咁樣。而咧其實Benny 黃順健佢哋咧，即係都好努力咁樣帶香港嘅藝術咧出去出邊嚟搞呢個威尼斯雙年展啊嗰啲咁樣嚇。咁但係咧，即係譬如咧我有聽過啲朋友講咧，佢話咧，即係譬如國際嗰個藝壇咁樣咧，點解而家對中國藝術咧咁有一個咁熱烈咁樣咧？咁其實咧又會咧係即係同中國嗰個經濟起飛咧有個關係咁樣，即係佢經濟咁強勁，咁啲外國人咧就會好想知咧佢哋嘅文化其實係點樣咧？咁可能咧呢一個遊戲規則又未必係咧真係咧可以侵到香港藝術家去玩咁樣嚇。咁又會有即係呢類咁樣嘅客觀嘅條件喺度咁樣。其實藝術界真係四個藝壇，佢都幾政治化嘅，其實都係嘅，因為跟你呢啲同政治都有關係嘅文化。到香港都可以揾到自己嘅地方啊，因為首先我哋有揾到自己嘅特色喺邊度，我哋自己係做緊嘢。啱啱我講到其實呢業餘嘅生態呢，其實都唔差㗎，因為我同呢個德國嘅評論家特登同我講，我幾年都會同呢幾個評論家，叫 Flash R 嘅呢個評論家嚟傾偈嘅。佢好似話呢，佢而家係睇到世界潮流嗰啲係啲業餘嘅藝術家，因為佢係唔脫離社會，佢係特別係你多媒體，佢係公司做，佢哋可以用最新嘅嘢，你屋企自己都冇可能係購置呢啲最新嘅嘢。佢話係業餘嘅藝術家係帶領呢個潮流啊！呢段時間啊，咁啊你睇到中國而家幾個藝術家參加文件展嘅楊福東啊、趙咩，佢都係軟件公司做嘅，全部都係遊戲機公司做嘅啊！咁啊佢業餘時間做啲嘢咧，因為佢掌握啲最新嘅啲技術，最新嘅信息咧啊，所以呢個有時業餘嘅一啲嘢咧，可能都會做多啲嘢。我哋睇睇我哋點樣香港揾啲香港特色，因為業餘嘅嘢有啲好處㗎，佢係唔會為咩嘢做，會興趣做㗎。嗱，因為中國藝術買得幾千萬未必好事嚟㗎，其實係搞得好多 artist 係一個泡沫嚟㗎嚇。今日啲藝術都唔係純粹㗎，其實大家都知道係泡沫嚟㗎嘛。佢哋好明白㗎，啲 artist 好聰明嘅，知道我哋而家係賣畫，就係商業，就係賺錢啊！依個真係搞，沒錯啊！佢哋好明白㗎。我哋睇到喺報中就好呢藝術當啲 contemporary 其實佢哋自己好明白㗎。你係curator 同呢個畫商傾偈，好精明㗎，點樣去匹馬好全部生意嚟㗎你有時業餘嘅嘢咧，可能好純粹啲
未必係壞事，要係我哋點樣走出我哋呢個路嚟啊！就住呢個問題，有冇其他觀眾有其他意見？如果冇嘅話，有冇我叫楊必興，我係個攝影師，就上邊係阿楊先生作品啊。多謝啦。頭先阿 Benny 講嗰啲嘢咧，就使到我好有即係感觸㗎。因為咧，我喺香港出生長大嘅。咁我最近咧就喺美國三藩市灣區咧就做咗10幾次嘅展覽。嗰邊咧就幾乎咧就每一個週末咧都有幾十個呢啲咁樣嘅藝術嘅文化活動。咁同埋咧，你要搞即係展出你嘅作品咧，都係相當容易嘅。反而我喺香港我想搞個展覽，就從呢個即係政府嘅文康部咁樣，即係康文署即係大會堂啊，呢個圖書館啊嗰啲設備咧，如果你要展出咧，就冇3-4萬蚊咧，就唔使驚啦咁樣。咁啊好彩咧，我就後來發現咧，原來藝術會咧就有啲咁樣嘅場地，所以咧就好多謝佢哋咧，就使到我依家可以做呢個展出。咁我有少少嘅觀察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就喺三藩市灣區嗰邊咧，就好多時候有啲藝術家咧，就自己一班人搞一個合作社嘅形式，咁佢自己有自己嘅畫廊。咁可以咧就即係定期咧，就會員咧可以將自己嘅作品咧就攞出嚟。咁呢個我唔知道香港有冇人做過，或者係咪普遍啦？我諗即係呢啲都可以探討下，甚至都有人同我提過咧，就話觀塘嗰邊有好多啲貨倉啦，就依家係丟空咗嘅。因為我哋啲廠家你全部搬晒上去呢個珠江三角洲。咁聽講嗰度嘅嗰啲租啊，幾乎你即係可以同佢呢個 cover 佢嘅水電咧，佢就俾你用啦，因為已經丟空咗嗰幾廿年㗎。咁我哋可唔可以去嗰邊即係睇睇，係咪有啲咁嘅貨倉可以用嚟做呢啲即係展覽嘅場地咧咁樣嚇？咁最後咧就買個廣告，就係我聽晚係我嘅開幕酒會，就7點到9點鐘啊！多謝大家。或者請阿查生講一講佢作品係。多謝各位。關於我對呢個97呢個創作概念咧，即係其實我寫畫就都有段好長嘅時間。咁樣其實我關於呢個社會嘅議題嘅會象咧，其實我都係阿黃成傑都係我睇唔到思路，因為佢哋作為一個藝術家咧，其實對喺呢個社會尤其是香港呢個大時代，啱啱見一個轉變嗰個轉捩點嘅，應該係發揮咗，應該係自己價值嘅應有嘅或者責任或者嘅眼光或者嗰個對社會嘅一啲意見。咁喺呢個時期裏邊咧，就正正係又係我哋創作一個最好嘅一個豐富嘅想像，同埋個實質上嘅一個社會嘅一個大嘅轉變。咁喺呢個2003年嘅時期咧，當時咧我就因為喺呢個7月9號嗰晚，經過呢個立法會嗰個時期，就係啱啱先係有個燭光晚會嗰個反正於即係23號1號燭光嘅晚會。咁我經過嗰個時期，感覺呢個場係好震撼，同埋係一個我相信係喺世界上都好難揾到有一個咁嘅場地，先有